今日守護動物社區大使計劃進一步將我哋嘅工作推向社區，令到我哋喺守護動物同埋調查動物嘅罪案方面都進入一個新嘅里程碑。任何生命都係寶貴嘅，無論係人或者係動物，我哋都要尊重佢哋嘅生命。因此，我哋警方係會以認真同埋專業嘅態度，同樣盡力去偵破每一宗涉及虐待動物嘅案件，同埋防止同類型嘅事情發生。我哋為咗令到專隊嘅角色定位更加清晰，由今日起，我哋正式將專隊係命名為動物罪案警察專隊，以顯示我哋警方喺呢方面工作嘅投入同埋專業性。我 Sunny， 我 Sandra， 為動物守護社區大使計劃守護之聲。守護動物，尊重生命。